今日係1月5號呢個上午嘅。咁我哋今日咧開高80點，個期指開高百幾點就向下開始進發。咁喺我哋個期指班嚟講咧，呢個係屬於一個沽格嘅模式，一陣我哋等機會去沽佢嚇。好啦，咁我哋而家沽出第一張單30872，但係唔成又再沽過，改低啲30868。又唔得啦，咁我哋又再改啦。咁30866又唔得啦，個市一路跌。好啦，我哋而家沽到啦，我哋沽到30861。咁我哋擺個盤30850平倉，可惜唔成，我哋繼續改，改到佢成為止噶啦。好啦，咁我哋成個盤啦，30857。咁30857係贏咗4點啊。咁我哋嘅手續費咧係51個幾啊，咁4點都好啦，都有4、5數200，都有140幾蚊，咁夠食早餐㗎。咁我哋速戰速決，咁我哋用嘅時間總共係用咗14秒，所以我哋速戰速決。點解要速戰速決咧？因為停留喺市場嘅時間越長咧，我哋嘅風險就越高㗎。咁我哋希望咧係好短時間之內咧唱好。而家我哋又沽過啦喎。而家咪揸格所以我哋而家又揸啦我哋又揸啦經過演變之後咧，佢變咗揸格，咁我哋而家又揸，咁我哋係30889揸咗，咁我哋又快啲食糊啦，又食埋啦，咁我哋時間係用咗13秒，咁我哋又贏咗10點，30889揸，咁30899平倉贏咗10點，咁個市而家又已經變成跌市噶咯喎，而家係跌格咯喎。咁大家唔明白咩叫跌格咧？咁去我哋師班學習啊，或者去我哋嘅期指班學習咧，就會明白咩叫做沽格㗎啦。咁我炒期指嚟講咧，主要就係我哋做即時炒作嘅，就唔想做隔夜，因為隔夜嘅風險咧就好高，亦都好難控制。好啦，而家咁佢又跌，我哋又沽過咁我哋沽咗咧30835沽嘅。咁我哋係好希望好短時間之內平倉，咁快脆啲平倉嘅原因咧就係唔想逗留太耐，咁我哋而家30835沽出30830買翻入，咁時間係用咗18秒，咁我哋而家第一注係4點啦，第二注係贏咗10點啦，第三注贏咗5點啦，咁我哋而家目前係贏咗19點嘅。咁19點嚟講咧就差唔多有接近2000蚊啦。咁除咗150蚊手續費，咁都有19點即係接近1000蚊。佢而家都有幾百蚊啦咁我哋即使嚟講係愛嚟揾翻餐茶錢嘅啫，唔係望求發達當打麻雀咁嘅模式去處理。好啦，咁我哋而家又試沽咗啦，我哋30845沽咗。咁而家我哋改咗40平倉唔得啦，咁又改42咯。咁最緊要就每一次都要贏唔好輸俾佢，尤其贏咗唔好倒輸。咁最緊要攞翻個手續本平倉啦。咁手續嚟講1點輸少少，2點有錢贏。咁我哋而家42平倉，咁就贏3點啦。3點除咗手續費咧，都有90幾蚊。咁我時間係用咗係呢個。用咗係廿幾秒20幾秒。咁我哋今朝而家個市就破咗底啦，破咗底，咁一陣當然係沽啦。而家太低，我哋唔沽住啦。咁我哋希望咧就彈高啲先至沽㗎咁而家個市撞咗好低，頭先一路落嘅時候咧都冇機會沽嘅，咁我哋就唔沽住啦。咁去到個底部補咗裂口之後咧，就出現呢個強烈嘅回升。因為今日係沽格，所以我哋唔做揸咁我哋等佢一陣反彈到韻律比咧係轉弱咗，咁我哋先再沽㗎咁而家暫時喺度反彈，我哋唔做逆市，所以我哋唔做揸。我哋等佢彈到力竭啦，咁我哋又沽上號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再沽過。
好啦，而家又有機會啦，有動力落啦，咁我哋就估啦，佢行咗 A、B、C、D、E 啊，E 浪升唔穿位就失敗 E 急跌，咁我哋就估過啦，我哋係30,752估佢，咁落得慢我哋就食糊啦嚇，幾點都好啦，速戰速決嚇，咁我哋暫時係擺咗48平倉，如果唔得咧，就改啦，咁我哋而家改50嚇，改50，咁攞翻2點都好嚇，總之唔好輸俾佢得㗎啦。咁好似有機會落喎，咁改47啦。嗱唔得啊，又改翻50啦。嗱咁我哋用緊係牛熊盤嚇，牛熊盤，我用牛熊盤，因為咧係有個止蝕盤喺上邊㗎。有個止蝕盤喺上，萬一唔得嘅時候咧，總言之上行咧就10點又好，20點又好，就要止蝕㗎啦。咁佢而家動力唔係向上好強，咁所以我哋都唔止蝕。好啦，咁而家52沽咗50入平倉啦，咁贏2點，贏2點都好啦，因為時間太耐啦，我哋差唔多用咗就嚟1分鐘啦，咁太耐嚇。哎呀，平咗倉先急跌，不過呢啲我哋控制唔到啊，我哋就要風險管理。好啦，咁低位開始2次嘅 V 型回升啊，咁我哋一陣間等佢力竭弱咗個先咧，我哋再沽過嚇，暫時我哋就唔沽佢。嗱，咁我哋暫時都未有沽信號啊，衝緊上去冇沽信號，所以我哋就唔會沽嘅，繼續觀望，因為唔逆市做揸嚇。好啦，佢轉弱嚇，咁轉弱咧，咁轉咗弱啦，咁睇下有冇機會沽啦。咁其實呢個位咧，如果沽咧都係偷雞嘅，因為前邊係反方向上。咁如果呢個位去沽咧，都值博率就唔係咁高嘅。咁佢有動力落啦，你就試下偷下雞啦嚇。呢個係偷雞嘅。咁其實就係根據我哋嘅信號咧 ，NA 咧呢個其實唔應該沽嘅，不過我哋就全陰格偷雞搏下，睇搏幾點搏唔搏到。咁呢個信號咧就唔係好正規嘅信號嚟嘅。有陣時搏唔到，偷雞唔到蝕揸埋。咁贏得2點喎。我哋30773做正話落到去71。咁都有2點贏，咁我而家好似落唔到咁嚇。咁我哋隨時都要走人嘅隨時都要走人㗎，得72，贏得1點。73係唔得啦，咁我哋都係撤退啦嚇，因為喺呢個位置咧，佢升咗4分鐘，回吐咗6分鐘嚇，咁唔得咧，有時會飆上去嘅。咁我哋蝕少少走啦，因為唔得就要蝕嘅啦，唔可以堅持一定要贏㗎。因為炒期即使期指嚟講咧，多數都係輸喺拖啊。咁我哋輸幾點或者10點8點咧，係好易追啊嘛。所以我哋呢招就先避我哋要避咗先叫個勢向緊上都要避避咗佢先。咁而家一路改上去啦，79再唔得再改啦。咁佢回緊落嚟，咁趁佢回落嚟都係走人先因為頭先入市場唔係幾靚嘅。好啦，走咗啦，咁我哋呢鋪輸咗7點俾佢，咁雖然輸7點俾佢啫，咁一陣我哋有機會再做過啦等佢反彈咗喺上邊，如果再翻轉頭，我哋再補翻個沽盤，咁呢招我哋叫先避後補。好啦，咁而家雙頂落翻嚟個定律就落翻嚟，咁我哋揾機會再補翻沽啦。好啦，咁我哋沽咗啦咁呢個係第二啲練習戶口嚟㗎咁回覆翻我哋正話嗰個戶口啦。咁正話我哋都沽咗我哋由30778再搏翻落去，再沽過啦。我哋頭先好啦，咁我哋係正話又做翻鋪喺30758。沽咗30718平倉，我哋頭先輸咗7點，而家又追翻7點咯。咁而家由30778再沽過再沽過。
好啦，咁我哋又再贏翻佢3點啦，再贏翻佢3點。咁咧頭先有一鋪輸咗7點啦，後尾又追翻一鋪7點啦，咁啊嗰鋪7點對7點就和咗啦，咁而家呢鋪3點又至贏嘅咯。咁我哋等機會再沽過去嚇。咁我哋等機會嚇，佢而家喺度好牛皮嘅啫，咁我哋等機會做。佢喺度升緊、衝緊，我哋係唔會做嘅，我哋唔逆勢啊，唔逆個動力嘅，動力向上我哋係唔做嘅，因為今日仲係沽價，所以我唔做揸，我哋淨係喺度等機會沽嚇。好啦，咁佢衝咗落去咁我哋都冇機會做。好啦，又沽過去，佢又反彈動力落嚟沽過去，咁我哋30758又沽，咁落得好慢，咁我哋是但幾點執咗佢啦，3點咁我哋由3075平翻倉，贏咗3點。